聽歌咯，唔使走開。聲情近，親密，心心相印變混合。月底花間相會見，共喜有緣分。因愛百般願比翼，痴心一縷共定盟。喜逢知己倍精神，內心快樂無憾。朝晚團圓共相隨，天天相見互慰問。垃圾栽花花不香，重返野仇恨。自願愛海起風波，一朝生變斷愛盟。Hello， 修哥，你好，你好，你知唔知我係邊個啊？你唔使你坐，你坐。我唱啲，我梗係啦，恭喜你。Hello， 情如金化煙雲，未許再續情分。空有愛是萬千丈，可惜都已盡化痕。狂炮相思往似戀，恨輕心太人。只有嘆息舊歡似夢，早經消散莫再尋。早經消散莫再尋。早經消散莫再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可唔可以俾啲好靚熱烈嘅掌聲我哋 dancers？Thank you。同埋我係真係相隔20幾年啦，20幾年。係啊，你記唔記得我70歲嘅時候，你做過我嘉賓啊？記得啊！所以我今日唔可以錯過呢個機會啊！今日咧，我想同大家講一講，其實修哥係唔知道我出現嘅，我彩排都冇彩過嘅，因為好秘密咁樣。係啊，真係唔知㗎。你 surprise 啊，修哥！今日我估唔到佢會嚟嘅。多謝你啊 ，Eason。係我呢排拍緊啲嘢，所以但係我一定要有條片送俾修哥係嘛？係，我哋嗱你70歲嘅片，你梗係未睇過咁。係啊，你係，其實你都未睇過喎，應該。係咩？我哋睇下嚟。哇 ！Eason， 當我打電話俾佢嘅時候，叫佢做嘉賓，佢一下答你令我非常之幾後生啊！喺度萬幾人，識出啊！多謝你，多謝。我繼續。點解我咁似謝霆鋒嘅？係喎，係咪有啲似嗬？係啊，因為謝霆鋒啊，10幾歲嘅時候啊。係，冇錯。好正，我都唔記得咗，我都冇睇過啊！好多謝你俾播翻出嚟。係啊。你係咪都唔記得咗咧？我多謝你啊！嗰陣時好似唱嗰首咩蟋蟀啊！你仲記啊？會哇！真係係啊，蟋蟀。咁你而家唱兩句俾大家聽下啦。睇下先。好，唔係，要蟋蟀個睇先啊！大門外有蟋蟀，回響卻如同幻覺。Shall we talk? Shall we talk? 就當重新手拖手去上學堂。陪我講出我們最後何以生疏，誰怕講，誰會可悲得過
孤獨談過，難得可以同坐，何以要忌諱赤裸？如果心聲真有療效，誰怕暴露更多？你別怕我。哇！我諗呢首歌你冇唱好耐喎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而家都仲記得翻 Very Good 啊！我覺得你 good 啲喎。啊，你20廿幾年前嘅我廿幾年記得咗，你都記得嘅呢個色相啊！多謝你嘅收歌，多謝你，恭喜你，恭喜你！今日咧我又帶咗一啲頭先嗰隻咧就本來同你一齊玩嘅，哦，但係咧我知你已經做咗好耐啦，呢個今日咧你不如坐一坐，但係我帶你去再坐一坐先，再坐一會好唔好？我成日咧都俾啲後輩點嘅，不過點得好爽。OK，thank you，thank you，係咪？好靚仔啊咁樣，呢個唔使示範，得飲水喎，啊係飲水喎，會㗎啦。我有個跟班嘅跟。我咧好想講一樣嘢，哎呀，好開心啊！見到好多唔好意思啊，我都好似打招呼同啲前輩，哎呀，阿哥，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收得咗你哋。哇！謝霆鋒個媽咪，哎呀，好開心喎！忽然間好熱嘅，點解啲冷氣係咪較細咗？可能要靠去鬆埋呢粒先啦。我好少袒胸露臂嗰啲㗎，係啊，唔靚啊嘛。咁啊，anyway，今日好熱啊！我成日想講一樣嘢係修哥咧，我好記得嘅。我啱啱入行冇幾耐，我喺個電視城嘅化妝間，咁啊見到修哥好開心啦，咁啊走埋去打招呼，跟住修哥第一句問係咩咧？阿 Eason，你有冇嘢做啊？我就唔係好明有冇嘢做，我唔明，所以我而家做緊嘢喎。佢話唔係啊，你有冇嘢俾我做啊？你記唔記得啊？啊，你記得啊？係啊。真係勁！哇嚇，你唔係做緊嘢啦咩？佢話唔係，即係我話第時你記住咧，有嘢做咧，啱我咧，你就揾我。我覺得呢個我記到而家係因為我覺得好呢個做咗，即係佢真係呢個前輩好中意做呢樣嘢，先會可以降低身段同個後輩自己自薦啊！我想同佢合作，同佢做嘢。好多謝你修哥，呢句係學以致用嘅，學會係多謝你，冇錯，多謝你俾呢句問我。咁啊，唔係聽歌，唔係問我 sorry， 先係草蜢唱。我跟住送呢隻歌，借呢個機會其實我好耐冇唱歌啊，有排，所以好想唱。呢隻歌咧，我就諗有咩歌啱修哥啲觀眾咧，或者香港嘅朋友，應該係呢隻，希望你哋會中意。做佢修哥 ，Happy Birthday， 祝你繼續生生猛猛，開開心心，送俾你家歲月如歌。愛上你，看見你如何不懂謙卑，去講心中理想，不會俗氣，猶如看得見晨曦，才能歡天喜地抱着你。我每次回來多少驚喜，也許一生太短，陪着你，情感有若行李，仍然沉重待我整理。天氣不似預期，但要走總要飛，道別不可再等你。不管有沒有機，給我體貼入微，但你手如明日便要遠離，願你可以留下共我曾愉快的憶記。當
世事再沒完美，可願在歲月如歌中找你？在跌了會向你回頭多少傷悲，也許不必再講所有道理。何時放鬆我自己，才能花天酒地抱着你？我說過如何一起高飛，這天只想帶走還是你，如重溫往日遊記，但沒否疲倦了嬉戲。不管有沒有機，給我體貼入微，但你手如明日便要遠離，願你可以留下共我曾愉快的憶記。當世事再沒完美，可願在歲月如歌中找你？Thank you。